其實都好緊張嘅，因為我哋每一次做一隻碟都會有好多唔同嘅元素，同埋會試好多新嘅嘢嘛，同埋每一次都會好緊張即係因為我哋每一隻碟都會有好多嘅轉變，唔知道即係買碟嘅人會唔會接受得到咯，咁所以會好緊張，好留意即係出碟嘅時候咯，同埋即係每次出碟自己都會去買咯，同埋留意下個行情咯，係啊。其實成隻碟裏面嘅歌都好中意嘅，咁即係啱啱第一次最有印象嘅應該係《熱浪假期》啦，因為其實我未錄呢隻歌之前係 Charlene 錄先嘅，咁之後佢就同我講話，今晚隻歌好好聽啊，你聽過你一定中意啊咁樣啦，咁我就聽，咁其實真係會好中意咯，因為即係近年裏邊比較少有一啲咁陽光咁青春嘅歌啦，咁即係覺得自己可以唱到一首即係咁陽光嘅歌係好開心咯。我未入行之前係會成日同啲朋友去卡拉 OK 啊，好中意聽歌啊，即係無論咩類型嘅歌都會聽嘅，因為我覺得每一個人係需要音樂啦，去即係陶冶性情啊。因為我覺得如果個人冇咗音樂，就會變得好枯燥，所以每一個人一定都會中意音樂嘅。就算你唔識唱歌，你都會哼歌咯。即係所以，我覺得音樂對我同埋對所有人都係好重要。其實有試過去寫歌咯，但係我諗我又唔係即係寫歌嘅材料啦。咁嘗試過咯，但係未有人接受。咁我會繼續嘗試嘅。你不是好情人係佢作咗幾年㗎啦。咁其實我幾年前我都有寫過一隻歌，咁嗰隻歌我都寫咗好耐嘅，咁就嘗試去俾伍樂城去幫我即係砌翻埋佢啦。咁佢試過彈咗一次俾我聽，我覺得咦幾好喎，OK 喎。咁我就話咁好啦，你幫我諗下啦。跟住之後就因為可能佢太忙啦，冇咗咯。係啊，咁樣，但係即係最近我攞翻出嚟，再嘗試去即係彈翻出嚟，個感覺又唔同咯。係啊，咁會再繼續執下。已經習慣咗兩個人一齊喺個台上高咯。咁即係試過自己一個人喺個台上高嘅感覺係好似少咗樣嘢咯，同埋好似好孤單啊！好想佢快啲出嚟救我嘅感覺咯，即係可能真係太習慣咯。咁同埋我覺得其實Charlene 係好獨立，同埋即係好多諗法啦。咁我覺得佢即係會為咗好，即係譬如音樂啊、拍戲啊、無論咩方面佢都會諗好多呢啲，係咯。